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王 Sir。今日我哋一齊嚟學下點樣3秒計掂一條數。咁首先呢度咧係一啲減法嚟嘅，係一啲要借位嘅減法嚟嘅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見到嘅就係全部都要借位嘅喎。咁點算好咧？我哋目的要做一樣嘢，我哋要將呢度減數嘅咧，全部變晒咗啲零字尾嘅嘢。咁我哋最快嘅方法係咩咧？令到佢哋加埋變成10，咁就會見到7同3。呢啲係我哋叫做朋友數。咁我哋就將佢加3之後咧，就會變成做40啦。咁然之後就變咗呢邊都要加3，就變咗做55啦。然後我哋就兩個咁去減咧，就計到15啦。如此類推，呢度我哋就係加2，令到佢變成10啊嘛。咁就呢度會變咗做30，呢度亦都加2，亦都會變咗做43。43減30就係13啦。呢度加1 ，OK 變咗做50啦。呢個亦都加1，變成64啦。咁所以減埋之後就係14啦。係咪好簡單咧？翻去試下，拜拜。